Hello， 大家好，高 Sir 又翻嚟啦。做咩？你做咩？都翻咗嚟。我買咗隻 Grand Seiko 嘅潛水，佢就好似係44mm嘅，細啲，個樣再 classic 啲，就係黑面黑圈嘅。如果大家認識 Omega 隻 Pan Ocean 咧，就知道佢係007嘅至愛啦。咁當然我哋做男士嘅都覺得自己係占士邦噶嘛。咁戴上手咧個感覺間諜上身啦。佢嘅 size 46mm 咧，其實有啲蝦人嘅，因為如果你稍為唔好意思，我哋 keep 住，今日 keep 住恰你嘅。好啦，聽完阿 Jason 嘅潛水錶之後咧，其實咧我本身都好中意潛水錶嘅。我哋就好好奇，其實咁幼細嘅手腕咧，最適合戴咩錶？咁我好細粒啦，所以咧我揀嘅咧，反而咧就會係嗰個舒服啦。頭先我同埋我講過就係話咧，因為我覺得着西裝本身咧，對我自己嚟講咧係一件悶嘅事嚟嘅。我自己本身其實唔係好中意着西裝嘅，咁所以咧隻錶咧就要係可以表達到即係 character 啊，或者特別啲有啲嘢玩，有啲玩味嘅。呢個就係我對西裝錶嘅一個嘅要求。潛水錶我戴唔到啦，咁咧我就會揀一啲咧好薄身嘅錶。呢隻就係一隻 Hammershani 嘅 Tonda 啦。咁呢一隻 Tonda PF 咧已經好薄啦，我又唔中意啲太過 dressy 嘅。咁所以呢，一啲一體式鏈帶嘅錶，但係做到好薄咧，就係我揀嘅首選啊！佢係咪都係40mm 㗎？佢40mm嘅都係。會唔會喺呢個手腕都覺得大？呢一隻咧就係我嗰陣揀呢隻錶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因為佢咧係一個水滴型嘅一個嘅粒啦，佢就好似貼住個手腕咁樣，同埋佢夠薄，係夠薄，咁個成個觀感唔會好拱起，你都揀得啱嘅。所以揀嘢冇辦法話我幫你揀，一定要你自己去揀，同埋你放上手，你先知道係乜嘢係最啱你啊嘛。同埋嗰陣都係嘅，都覺得會唔會個 dial 咁鮮色會好 loud？咁但係其實戴上手之後發覺其實唔會喎，即係如果隻西裝本身都係啲深色嘅，戴翻隻三文魚色有少少係 bright 嘅 colour，反而就撞出嚟又幾突出隻錶嗰個 dial 喺隻手上面又會。不過我覺得如果你係今日嘅衣着咧，你可以考慮下買多隻 ice blue 咯。我知道佢都好似有出隻 ice blue，藍色係啊，應該襯啲係咪？係咯，咁呢隻可以借俾我戴㗎啦，買咗隻啦。唔係之前我哋去錶展睇嘅時候咧，就算阿 Sarah 個手腕咁幼細咧，戴上手咧都其實係好貼嘅，所以無論係我啦，或者係阿 Martin 啦，甚至乎阿 Sarah 戴咧嗰個 bracelet 戴上手嘅時候咧係貼住係好舒服，同埋好似阿高 Sir 講啦，其實佢唔會掉咗出嚟 ，nice。呢隻我要啦，你買翻隻ice blue 嗰啲咩？藍色嗰隻係咪？既然你講開 Sarah，咁我覺得如果係 Sarah 嘅話咧，可能你應該買翻隻 Engineer 35mm 嘅金嘅俾佢咯。我覺得應該啱佢多啲咯。佢唔喺度，佢聽唔到㗎。喺咁多唔同款嘅有 integrated bracelet 嘅牌子咧，點解揀 Parmigiani 咧？係喎，其實我嗰陣睇過好多主流品牌有啦，主流品牌其實我就通常會大隻啲，同埋咧我自己睇落去個 vibe 咧唔係好 vibe 到啲錶，咁所以嗰陣就睇咗啲主流品牌即係咩啊？RWC 啊，係啊，即係譬如 RWC Engineer 我睇過嘅46mm，嗰陣未出30mm 我買嘅時候，咁嗰陣咧明明咧大家都係40mm，但係佢咧本身咧可能硬朗啲又厚身少少，戴上去咧我度咧就好累贅啊，因為好細粒啊嘛，咁咧隻錶咧就好似偷咗老豆隻錶咁樣，咁我就係咯係我襯唔到隻錶，我就睇其他啲獨立製錶就多啲選擇。咁我睇過高 Sir 最中意嘅 Moza 啦，又有睇過Speed Marine 啦，有睇過Gerald Charles 都有睇過。咁臨尾其實都係嘅，試咗好多。學高 Sir 話齋，試上手就覺得呢一隻咧，其實就係最同自己 vibe 到。我諗咁講啦，即係你講開品牌啦，其實 Parmigiani 咧，除咗佢係一體式鏈帶，又除咗你覺得佢好啱你之外咧，我覺得喺咁多個品牌之中，你感覺佢係多多少少滲多少少 elegant 嘅感覺出嚟。嗱，而家好多時我哋會將一體式鏈帶嘅錶，將佢定性為有少少 sporty 嘅款式啦。但係 sporty 之中，佢又帶一啲優雅喎。咁所以可能因為咁樣，又可以完全配合到你纖幼嘅手，你都唔會覺得好似你都唔會形容詞越嚟有創意啦，開始你都唔會覺得好似格格不入，或者覺得好似 over 咗咁咯。因為佢有一個好似 fluted bezel， 又好似寶璣嘅錢幣紋喺個 bezel 度。其實成件事就好似阿高 Sir 咁講，就係一隻好
elegant 嘅運動錶。咁呢樣嘢我覺得亦都係襯翻隻西裝正裝嗰個主題。我最中意佢咧係因為作為一個 sports watch 啦，有鋼錶帶啦，screw down crown 啦。防水啦，唔可以話佢可以係亂咁撞啊！佢唔係嗰啲類似潛水錶咁襟大，但係如果要游下水嘅話咧，都 OK 嘅。即係負晒 party 突然之間興起就可以帶住佢。係咪30米防水啊？100米。100米係因為 screw down 係。OK， 100米可以 snorkeling。係咪第二隻都係會西裝戴嘅手錶啊？第二隻咧係一隻更加細隻嘅 Cartier。呢隻咧就係一隻嘅青帆 set， 就係一隻好細隻啦，石英嘅錶咯。咁平時因為我翻工其實都係要着恤衫西褲嘅。咁咧因為作為一個好懶嘅人啦，咁咧通常咧朝頭早唔想諗，又唔使校錶，又唔使上鏈咧，就會拎起就係一隻 Quartz 嘅手錶。咁咪完全符合頭先我講啦，好薄啦呢隻錶佢本身。咁同埋咧佢呢一隻咧比起頭先嗰隻咧，就係一隻銀色嘅面，咁但係咧佢就係一個好 plain 嘅面。咁呢隻咧其實係一隻特別版嚟嘅，咁我就好睇中咗佢呢個特別版。原本咧呢一隻錶咧嗰個 crown 嗰粒嘅寶石應該係藍寶石，佢就換咗粒月亮石，就變咗白色。咁成件事咧就會好似更加斯文。低調奢華咁話啦，係嘛？低調啫，係啊，俾你兜到嘅。好似我咁細粒嗰啲咧，呢一啲錶咧，我咧就係非常之舒服，戴上手係完全冇任何嘅負擔嘅。呢隻襯得仲好啲咯，即係如果純粹以你嘅手腕去計算，但佢嘅款個樣咧好女裝。係啊，佢 suppose 咧可以係佢就話係中性咁樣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女仔係都好好睇嘅，但係男仔咧，譬如我呢啲細粒啲嘅話咧，佢件事就會好斯文同埋好 subtle。而家男仔咧有人戴病蛙喎，你會唔會考慮買翻隻病蛙放上去啊？我未 carry 到，係我 carry 唔到，係啊，我都覺得好靚嘅嗰隻係啊。哇都唔得啊，係啊，因為其實好係啊個樣係一個女士嘅 bracelet 咁樣咧，其實係靚仔嘅靚女嘅，但係我戴唔到。可能有人幫你戴咧，你買咗。有咩人唔戴㗎？頭先講到戴唔到咧 ，Jason 嘅至愛啦，當然就係潛水錶。我係好中意㗎，其實一個好 classic 嘅設計，一隻 Rolex Submariner。咁但係咧，如果你問我咧，西裝就係嗰個問題咯，就係夾住咗，咁就好奇怪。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同埋我自己覺得咧，去到有一個時候就係譬如你嘅錶盒入邊有3、4隻錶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想有啲儀式感咧，係諗乜嘢場合去戴嗰隻錶。咁我自己覺得潛水錶係隻 tool watch 嚟嘅。咁如果一個好 formal 嘅 setting 嘅話，去戴嗰隻錶咧，就好似剝奪咗戴呢啲比較斯文啲、正裝啲嘅錶嗰個場合。咁多數咧，如果我着西裝咧，我就會揀翻啲斯文啲，我覺得係真係為西裝夾啲嘅錶去戴咯。唔同場合都試下戴唔同嘅錶噶嘛。舉個例，阿高 Sir 咁啊戴嘅dress watch 咁樣啦，其實係可以 T-shirt 牛仔褲都好襯㗎。咁我覺得舉個例你講 Submariner 西裝可以。T-shirt 牛仔褲可以，皮褸可以，咁就唔好令到佢好似其實你個身份咧，你個角色咧就淨係呢個時候先戴，我戥佢好可憐啊！咁但係佢真係咁諗啊嘛，唔係，正因為係咁樣，佢有咁嘅想法，我哋先可以有呢一集啊嘛。開頭咁講就話，其實冇嘢係唔得㗎，冇錯，乜都得㗎。不過問題，你算啦，戴唔到，唔好硬嚟啦，要去補翻幾格。幾靚仔，點解你唔着西裝嘅時候戴我咧？點解？其實你頭先戴上手嘅時候咧，你似係我有啲醫生 friend 咧，其實都係中意戴勞力士啊、Sky Dweller 啊、Bora Two 啊，其實有少少好似我唔知點形容，都係專業人士啦，中意戴勞力士啦。如果勞力士好係呢個樣咯。如果勞力士嘅話咧，我 Sky Dweller 我覺得反而 OK 喎，因為佢仲大隻啲喎。但係你得咩？我唔得啦，但係我問我嘅話，我會覺得戴 Sky Dweller 或者 Explorer One 啦，Explorer One 梗係冇問題啦。我係覺得係非常之啱，啱，甚至乎新嘅 Land Dweller 係即係其實都係好啱嘅，即係西裝呢件事。如果齋講勞力士，個樣係好似啲 consultant 啊，Land Dweller 咪就係同你隻 Parmigiani 咪咁上下，又薄薄，係啊，咁上下尺寸嘅嘢咯。即係你都係中意嗰啲嘢。係，其實我好中意呢一類。你唔夠攬啊！即係咩都試下，咩都戴下。唔好意思啊，佢唔得閒帶你。
你揾佢嘅日子，我過嚟揾你。雖然我用咗 Mosa 盒啦，但係入邊唔係 Mosa 嚟嘅，所以你俾好多嗰啲什麼功能啊嗰啲嘢我咧，我唔啱嘅。但俾梗係 OK 啦。同大家講拜拜啦，不如好嘛？拜拜。